大家好，我係 Hindora Living 嘅 Doris， 好高興第一次喺 Hindora Living 嘅 channel 同大家見面。由於而家比較少可以揾到合適嘅引導冥想 Guided Meditation， 所以我想喺呢個 channel 同大家一齊分享我所創作嘅 Guided Meditation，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練習靜心冥想。第一課，我想同大家一齊喺複雜嘅人際關係入邊找回自己。我哋每一日一起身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，一起身首先會見到嘅當然係我哋自己啦，跟住就會係我哋親密嘅家人、伴侶、我哋嘅父母、仔女、兄弟姊妹，甚至係我哋非常喜歡嘅寵物。喺處理完成屋企嘅事到出門口嘅時候，我哋又會遇到隔離鄰舍、管理員同埋路人等等。返到學嘅就會見到老師、同學、校工同埋學校入邊唔同嘅人，而返工嘅就會遇上上司、下屬、同事、客戶等等。我哋每日都面對好多唔同嘅角色，我哋感謝每一個喺劇本出現嘅角色，相信每一個角色都喺人生上面安排先會出現嘅。無論我哋係相愛、對立定係互相支持，我哋都相信佢哋每一個都係我哋劇本上面專登安排出現嘅。我哋喺唔同咁多人之中，將注意力回到自己嘅身上，首先好好照顧自己。我哋留意自己嘅呼吸，睇下係咪暢順，一呼一吸，好好愛惜自己。我哋再留意下自己嘅身體，我哋嘅靈魂，我哋覺察下自己嘅身體各部分，就由我哋嘅頭部開始啊！我哋睇下我哋頭上面嘅頭髮，感受一下佢，感受下我哋嘅眼睛、耳朵、嘴巴、牙齒、舌頭，我哋塊面，將感覺感受我哋嘅頭部，之後我哋去到我哋嘅頸部，再感受兩個膊頭，會唔會好攰呢？我哋平時有冇好好放鬆我哋嘅膊頭呢？再去到我哋嘅胸口，胸口位置會唔會好緊呢？我哋嘅呼吸暢唔暢順呢？我哋將所有注意力集中觀察喺我哋嘅上半身，我哋已經完全放鬆我哋上半身，跟住落嚟，
我哋用10秒時間慢慢感受我哋嘅上半身。之後，我哋一齊感受我哋嘅腰部、下腹、臀部，仲有我哋嘅背部，睇下我哋肩胛骨，感受一下，感受一下我哋完全放鬆嘅脊骨。感受所有能量都非常之暢通。我哋再將注意力去到大腿、膝頭、小腿。我哋再用10秒時間，慢慢感受下半身嘅身體。我哋感受到上下半身都完全係舒適，再將感受放到去我哋10隻手指頭，我哋慢慢感受10隻唔同嘅手指嘅溫度，係柔軟、僵硬定係點樣？無論如何，我哋都接受10隻手指頭嘅感覺。跟住，我哋將注意力放喺10隻腳趾頭，無論係僵硬、放鬆、溫暖，定係任何嘅感受，我哋都完全接受。無論係有着住襪，定係冇着住襪，我哋都全然接受。我哋好好感謝我哋身體每日為我哋服務，支持我哋去完成每日唔同大小嘅任務。我哋成功回到自己，找回自己嘅力量。呢啲力量唔單止係嚟自我哋身體，我哋嘅靈魂，我哋嘅能量，亦都一一配合。我哋相信，只有好好照顧自己，先有力氣去照亮其他人，去保持一個舒適、舒服嘅人際關係。好多謝大家同我一齊完成第一課嘅練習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喺複雜嘅人際關係入邊找回自己。多謝大家，See you next time. Thank you.